董文妮。生活還是這樣來，這樣去，和手足笑着聊幾句，下了班致電誰，找點樂趣，一杯酒加兩片心碎，燈下同校的二人如情侶，童話般的愛情多登對，但我這過路人碰巧失去了伴侶，怕幸福太近，但無權力爭取，沒有想不開，隨便去找一位來愛，寧願看套戲發泄，然後安內，沒有捨不得，胡亂發出一些感慨，盡量忘記你，你已經找到你所愛。生活還是不斷來不斷去，捱不起卻未能婉拒，像每天發着呆，太多真相要面對，最後的氣餒，是餘情未減退，沒有想不開，隨便去找一位來愛，寧願看套戲發泄，然後安內，沒有捨不得，胡亂發出一些感慨，盡量忘記你，你已經找到你所愛，其實我都不相信，對這個人竟這樣愛，卻有什麼理由，仍未得令結局可篡改，就算想不開，淪落到處境多危殆，無奈你看我永遠是善意愛，就算捨不得，難道有份公權點彩，盡量忘記你，你已經歸於你所愛，分得太開，越努力忘記你，越怕我真的要離開。歌名咧就好襯呢個人嘅性格嘅，佢基本上冇咩係想唔開嗰啲嚟嘅，咁但係咪即係樂觀開心嘅？係啦，但係咪悲慘歌曲咧？一聽啲音樂又似似地咁樣嘅。咁啊，之前咧我喺另外一個即係之前有個劇嘅裏邊個 group 裏邊咧，佢就 post 咗嗰個佢自己嘅呢個 MV 啦，同埋啲靚仔相咁樣啦，係嗰啲即係美魔男嗰啲咧，哇，keep 得好好，幾鬼勁啊！跟住引起我哋走去揾佢，喂，幾多歲先咁樣？哇，即係美魔男啦，好明顯。係跟住發現佢同你同年嘅，係啦，我都係細細個聽佢啲歌大。你唔好扮嘢啦，跟住就阿胡偉康，你好啊，老父，喂使唔使咁啊？咩啊？講到我咁好，梗係好好啦。
咯，即係我會係咪先怕醜㗎唔係，但真係好鬼死樂天喎，你又係。強裝鎮定啫。咁唔係喎，都真係好樂天。其實同隻歌都有啲似即係你啲反應，所有嘢都俾到人哋直接感覺都係樂天噶嘛。我亦都好相信有樣嘢叫做咩嗰個吸引法則。係當你 believe 你做緊嘅嘢，你向住一個好嘅方向，或者你信所有嘢都係 positive，你出嚟嘅嘢，你會遇到嘅嘢，遇到嘅人同事都會正面啲。係，咁你點樣去控制到自己呢個情緒咧？其實係培養出嚟。點培啊？點培？其實養成一個習慣咯。係，即係唔好覺得，譬如 let's say 有啲好大家約定俗成嘅就話，秋天就係代表憂鬱嘅。但係秋天可以係唔係啲黃葉落嚟好靚㗎喎，乾爽㗎。咁你咪用靚去 instead of 個個都話秋天係愁嘅。係，咁你一路去儲，其實儲蓄嚟嘅情緒。係。當你點樣去你儲好嘅嘢，你入邊就會全部係好嘅。但係呢啲儲好嘅嘢，即係嗱，你每睇一樣嘢，就算嗰樣嘢唔好，你睇到另一個好嘅 angle 啊嘛。其實呢啲好難嘅，有好多人係真係做唔到。習慣咯。其實我自己，我諗我都無論喺人生啊或者喺事業上邊都經歷過高潮同低潮。咁但係我覺得亦都係因為喺呢啲嘅過程入邊個經驗話俾自己聽，其實同樣一件事過咗一段時間之後去睇，其實係咪當其時嗰個反應係應該咧？或者係咪需要咁極樂定係極痛苦咧？即係所有嘢其實都你事後睇翻，其實都唔一定係咁。同埋有時，尤其是你睇翻一啲你曾經遇過嘅一啲嘅好大嘅困難，所謂其實過咗一段時間之後，你會覺得原來當其時你覺得好大件事嘅，其實不外如是。但係呢個真係要經驗搭救要經驗咯，即係你唔可以貿然，即係一個10幾20歲嘅真係諗到呢件事。所以要經歷咯。係啊，即係正等於有啲父母都講，佢話其實教小朋友唔係佢父母嘅責任，唔係話唔俾小朋友去做錯嘢，或者唔俾佢跌親。因為如果你喺適當可以控制嘅範圍之下，俾佢錯下，俾佢跌下，佢知道痛，佢反而先會以後去 prevent 唔去再做呢樣嘢。贊成呢樣嘢咁樣啊，而唔係話你完全保護佢，連跌都冇機會。咁我覺得呢個道理好緊要。啱啊，我都覺得係啊，即係歷史經驗都係咁樣啦，係咪先？即係你越保護嘅人咧，反而佢唔識珍惜所有嘢添。係，同埋佢要學習噶嘛，少少嘢大嘅過程當中。係啊，咁樣。喂，但係有一樣嘢，即係純粹喺個 group，我哋自己因為咧，我同阿胡偉康咧係有一個咧，即係之前做嘢嘅 group 咁樣嘅。喺 group 裏邊，我都代阿陳慧珊，你覺得好似冇覆我哋嘅。點解你頭髮長得咁快嘅？之前你係因為做呢一個古裝咧，你鏟晒光頭，砰一聲喺個 MV 嗰度啲頭髮長咁犀利，跟住個個咪問。真係咁嘅。我哋加嘢㗎，梗係啦。哎呀，你咁樣我哋又唔覆我哋，即係點啊？佢張相係假㗎。如果你講緊個 MV 嗰個，其實係之前拍㗎。唔係咩？個相都係嘅。開工之相即係開嗰套《末代御醫》之前拍咗㗎啦。相都係影嗰啲相。你咪 po 咗成扎嗰啲相係之後嘅，就假嘅。係啦，嗰啲加嘢其上去嘅。實而家啲變化術好勁㗎。等阿 Flora 仲懵然不知喺度問，即係佢話點解咁短時間長得咁快？因為我哋一睇啲相係，咦？因為你之前未剃頭嗰個髮型嚟嘅喎。係，其實而家做頭髮嗰個 technique 係好犀利嘅。唔簡單。好勁㗎，所以我都聽日其實身邊。可能你間唔中咁掹下佢啊，佢同你死過啊，機會係個髮型師同我死過啊，真係嗰個人同你死過，唔係就係即係呢度好得意，好多神奇嘢係出現咗，即係今時真係不同往日。同埋聽講嗰啲頭髮咧，你可以 fix 咗上你個頭度咧，係你每隔3-4個禮拜翻去先再去，仲可以洗頭係嘛？可以啊，可以游水，可以洗頭。嗰啲係黐定係積上去啊？而家係直頭可以有膠水黐落去。真係好犀利啊！好厲害啊！我通知我有啲同事先，費事開名啊。D 啊，係有咁多咩？你出去睇下，一批你一出去睇，你有好多反光板。但而家都興噶，興咩啊？可以係型噶嘛，光頭。唔係人，有啲人有頭髮都剃晒佢啦。但係啊，嗰個係 Bob 啫。我覺得你都得噶。唔係啩？你唔試啫。你唔好講呢啲，我唔會試嘅。唔係中你，我都試過。鼓勵下佢咯，費事睬你。哇！我剃頭嗰下，我完全幾大方，幾瀟灑，剃就剃啊。我費事睬你。不過你問男女唔同，女仔好多時候如果真係剃頭嘅話，係會喊㗎，唔知點解。其實睇條心態咯，又係咪啊？我剃頭嗰日咧，仲要係啱啱喺化妝間見到阿紫紅哥，佢一見到我剃到咁上下咧，佢跟住靜靜雞走埋，佢話：喂，不如俾我剃2下。我得。
啊，梗係冇問題。佢話我平時都俾人睇得多啦，俾我睇下，即係佢覺得佢做乜好開心啊！咁變態啊？志雄哥定佢又唔係變態，即係你完全 feel 到佢試一嘢咁啊！哇！即係佢會 feel 到好爽啊嗰樣嘢。係喂，但係喂，你即係隔咗咁耐又出歌咁樣啊？點解突然間有個咁樣嘅思維？喂，不如係時候啦，我又掉啲歌出嚟咯。咁係咁趁呢個空檔，咁你又掉啲歌出嚟。即係你一早夾咗呢個空檔就係做歌噶啦。其實唔係㗎，其實我所有嘢都係一路做，係跟住睇下幾時啱用，或者幾時適合做，咁啊抌出嚟咯。但係嗱，歌嘅嘢係咁噶嘛，你抌咗出嚟之後嘅話，雖然而家嘅做法可能唔同啦，但係你都要一路做住嗰個 promotion 噶嘛。你如果咪停咗都唔得噶嘛。咁你有冇話夾住呢3個月係做呢樣嘢定係點啊？同埋其實而家娛樂圈有個生態都好得意。你做死一樣嘢都冇用，咁不如就係話你 keep 住去做一啲有人氣嘅嘢咯。等於我會即係開始拍多咗，無論電影啊、電視劇都係。咁一有中間空檔少少，唔使話就劇組嘅時候，咁我又嗱聲去 keep 住呢個空檔，就去promote我啲歌。咁其實我諗都係而家個生態嚟㗎啦。你好難話3月我淨係做乜嘢嘢，都難 fix 死啊，係嘛？你有時間咩都要做㗎。喂，咁但係嗱，即係你而家做歌嘅心態又會係點樣先？我做歌嘅心態，我亦都好多謝、好感恩我公司。佢哋係完全俾好大自由度。咁甚至乎我嚟緊嘅下一粒咧，係其實講一啲公益事業嘅嘢，一啲好社會現象嘅嘢，一啲都唔 commercial。但係佢哋非常之大製作去 support 咗。就想宣揚一啲正面嘅信息出嚟。係咪同埋全部都係你自己諗晒？佢俾我諗咯，同埋今次呢隻歌沒有想不開咧，其實公司俾我自由度都好大。點自由法？我話我想咁樣樣得唔得啊？咁佢話好啊，幾好啊咁。咁又 go ahead 啦。係。咁同埋今次同黃上偉就唔使講啦，即係同佢合作咗咁多次，咁大家都有默契。咁但係陳詠謙咧，我係第一次同佢合作。咁我只係將我想要嘅嘢話咗俾佢聽之後，佢第一稿掟出嚟，我已經 OK 啦。哇！完全中喎嗰樣嘢，就係你要嘅嘢啦。係。咁呢個咁嘅新嘅組合啦，即係可以咁講啦。咁啊，謙仔始終都係新噶嘛，係咪先？係。咁你覺得個感受有冇唔同啊？同你以前唱歌，亦都係刻意想揾一啲比較年輕啲嘅人去寫詞。咁同埋其實頭先你聽嗰隻歌咧，其實成個所謂個曲風個 style，都同以前嘅胡偉康係好唔一樣。咁同埋今次揾陳詠謙嗰時候，亦都係想利用新一代嘅填詞人去喺我即係 for 即係咩嗰個叫 tailor made，即係度身訂造，為我度身訂造。佢又會用啲咩歌詞，用啲咩方式？咁但係出嚟嗰件事，佢又唔會話好遷就去我嘅 generation，但係亦都唔完全係佢嘅嘢。但係出嚟反而係，我覺得嗰個 chemical reaction 好好。好開心咁樣，好開心，真係。但係其實咧，如果你大家咧即係做朋友嘅有留意阿胡偉康嗰個 Facebook 咧，佢嘅人生都係好開心嘅，即係唔單止係做音樂嗰啲啊，得閒啊無端端同阿 Rita 又唔知飛去邊度做嘢，又玩又成啊咁樣嗰啲，好開心嘅相，譬如食飯啊，好妒忌惹人妒忌嗰啲相嚟嘅，即係。但係其實嗰啲係好簡單嘅生活嚟嘅。但係真係好，有時香港人係好難做，即係唔知係咪你因為擺低咯？唔知係咪即係譬如你啊 Rita 嗰啲真係鬼鬼地嘅所謂嘅，就令到件事係覺得。呢條生活嚟喎，係咁嘅喎，同埋我同 Rita 基本上嗰次相約，即係韋爾山嚇，咁就係佢要去雲頂登台，咁我就啱啱又完咗手上某啲嘅工作，啱啱亦都有4日嘅 break，咁佢就話過嚟啊，你住我間房咪得咯，你買張機票搞掂啦咁，所以其實嗰個 trip 我哋係一齊同居嘅。唔緊要啊！我哋玩到去同 Rita 同居冇乜嘢嘅。我哋玩到喺個浴室嗰度，即係癲晒咁飲香檳，即係影相出嚟。你講到浴室，即係我哋浴室嗰個事敏感啲嘅係。唔係，我哋擺晒上 Facebook 㗎。係，我哋周小華總有啲相冇睇到嘅，我哋嘅好細。冇，我哋完全。但係真係嘅，即係佢哋個性格係咁樣，我令到你覺得好似點解咁樣嘅？佢哋忙嗰陣時係忙嘅，但係忙。